又嚟到睡前小鬼故嘅時間啦，而今日呢，要講嘅故仔呢，係關於搭 lift 嘅。呢一個呢，已經係幾個月前發生喺我身上嘅真實體驗嚟。之前呢，我嫲嫲因為身體突然唔係好舒服啦，咁於是夜晚呢，我阿媽就載咗佢去醫院度睇急症。之後呢，經過醫生診斷有輕微中風嘅情形，咁所以嗰一日呢，就要留喺醫院度觀察。因為嗰陣呢，佢哋太過匆忙出門口嘅關係，一啲住院要帶嘅嘢呢，佢哋都冇拎到。大概呢，接近夜晚11點左右呢，我媽媽打電話返屋企，要我送一啲簡單嘅衫啊、牙刷等等嘅嘢去醫院俾佢哋。我屋企呢，離醫院都唔算近㗎，如果要揸車嘅話呢，大概都要成20分鐘。所以等我執好晒嘢去醫院，已經就嚟夜晚12點啦。咁我爬好咗架車，拎埋個袋就入咗醫院。我阿媽話呢，佢哋喺6樓某一間房入面，於是呢，我就撳咗 lift 諗住上樓。由於時間已經好夜啦，喺1樓嘅大廳呢，幾乎完全見唔到人，好似成個死場嘅感覺。而燈呢，開住都係一啲好朦朧嘅光線，我諗係為咗慳電啩。當時嘅我呢，完全冇諗咁多，只係默默咁等電梯嚟。紅色嘅數字呢，喺18開始慢慢落嚟，等到數字減到1嘅時候呢，個電梯發出咗叮一聲，於是呢，我就上前準備要搭 lift 啦。電梯門慢慢咁打開，喺我準備要行入去嗰一刻，我停咗喺度，呆咗咁望住部 lift，入面一個人都冇。咁梗係啦，個電梯喺18樓落嚟㗎喎，中途都冇話特別停咗喺邊一層。但係唔知點解入面有一張輪椅啊，係醫院成日見過一種藍色輪椅。但係喺輪椅後面扶手個位呢，又綁咗一條白色嘅絲巾。係邊個咁大意留低部車唔記得推走啊？我就提醒自己唔好亂諗嘢，於是呢，就入咗 lift 入面，撳咗6樓之後呢，部 lift 門慢慢就閂咗啦。咁大部 lift 淨係得我同埋張輪椅。其實我心入面呢都有啲驚㗎，因為覺得電梯入面有張空嘅輪椅實在太奇怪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就企喺離電梯門口最近嘅地方，準備等6樓一到嘅時候呢，就用最快嘅速度衝出去。紅色嘅數字呢，慢慢咁增加。喺呢一段時間入面呢，我完全唔夠膽擰翻轉頭，好唔容易終於等到6樓啦，個電梯門慢慢咁打開，喺6樓嘅走廊嗰度呢，啲燈呢都係朦朦朧朧嘅。我行咗出去之後呢，咁啱有個護士要落樓喎，咁我就向佢點頭示意啦。我拎部手機出嚟諗住打電話問阿媽間病房喺邊嘅時候呢，入 lift 嗰個護士突然間講：阿嫲啊，你要去幾多樓啊？我冇辦法形容我嗰一陣嘅感覺，有一股寒意喺我腳下面慢慢衝到全身。佢到底同邊個講緊嘢呢？頭先電梯入面除咗我同埋張輪椅之外，就冇其他人噶咯喎。呢一點我可以好肯定。
我全身都喺度震緊。我慢慢想擰轉頭望下電梯嘅情況，但係我實在太驚啦。喺我擰到一半嘅時候，個 lift 門已經閂埋啦。我唔夠膽喺電梯前面逗留，於是就跑咗去比較人多嘅護士站，然後再打電話俾我阿媽，叫佢出嚟接我。咁梗係啦，為咗唔好令佢擔心呢件事，我冇提起到。我媽媽出嚟拎完嘢，講多幾句之後，就叫我快啲返屋企，因為已經好夜啦，而且聽日仲要上堂。一諗起落樓仲要搭 lift，我成個胃好痛，但係冇辦法啦，我都係要搭噶。不過我唔夠膽再搭頭先上嚟嗰部 lift 啦，於是呢，我就兜咗去另一邊，諗住搭部比較舊嘅電梯，跟住呢，就撳咗落樓個掣。我開始呢，好用力咁喺個心入面念阿彌陀佛，阿彌陀佛，而我個手呢，仲不斷咁係咁飆汗。等到部 lift 由1樓去到6樓。叮一聲，部 lift 到啦，道門慢慢咁打開，我偷偷咁望咗入面一眼，然後我呆咗。與其話呆咗，不如話好似俾人點咗穴咁，全身都喐唔到。喺一個冇人嘅電梯入面，放咗一張藍色嘅輪椅，而我好確定呢一個就係我頭先見到嗰張，因為佢後面嗰個扶手綁咗條白色嘅絲巾，我成個背脊都覺得好凍。呢部輪椅到底係點樣走過嚟呢邊？頭先唔係仲喺新電梯嗰邊嘅咩？會唔會係個護士推過嚟嘅呢？但係佢點解要抌低個輪椅喺部 lift 度啊？仲有頭先佢嗰句，媽，你要去幾多樓啊？我冇辦法抬起隻腳入 lift 啊！我就咁呆咗喺部 lift 前面。等部 lift 門慢慢閂返，然後我又搏命咁跑去新 lift 嘅方向。跑到去新 lift 嗰陣，啱啱有一部 lift 喺8樓落嚟，我搏晒命撳落樓嗰個掣。過咗一陣之後呢，道門打開啦。上天保佑我，入面冇輪椅啦。係入面有另一個人，就係頭先搭 lift 嗰個護士。佢企咗喺電梯後面最角落嘅位。我行咗入去，然後向佢點一點頭，佢都對我笑咗笑，我先稍微安心咗啲。然後再企咗喺撳 lift 側邊，數字1呢係着燈嘅，咁所以呢，佢應該都係要去1樓。太好啦，有人陪我搭 lift，我終於安心啲。到咗1樓呢，我好習慣咁撳住個開門掣，諗住等佢出咗去之後，我再出去啦。但係我等咗陣，佢都冇反應喎，我覺得好奇怪，於是我就擰轉頭望下佢。但係邊度有人啊？我後面根本就咩都冇，我呆咗。到底發生咩事啊？個護士呢？去咗邊度啊？我就咁企咗喺佢前面，如果佢出咗去嘅話，我一定會睇到㗎喎。當時嘅心情就好似喺冬天入面俾人淋咗一盆冷水嘅感覺，
由頭凍到落腳。等我行出 lift 嘅時候，我已經腳軟到幾乎企唔穩啦。我搏晒命咁喺度念阿彌陀佛，然後拖住沉重嘅腳步去拎車。當我好唔容易返到屋企嘅時候，已經成1點幾啦。我完全唔夠膽瞓，淨係將間房啲燈全部都開晒，然後開咗啲比較嘈嘅音樂，令自己安心啲。因為只要一靜落嚟，我幾乎就可以聽到耳邊傳嚟你要去幾多樓啊咁樣嘅聲。1個禮拜之後呢，阿嫲都順利出院啦。但係直到而家，我一諗起呢件事，我仍然會成身都起晒雞皮。呢個呢，就係今日嘅鬼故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啦，完啦。